我喺支筆一路撥係咁樣去，係咁樣去，咁佢咪平咯。咁跟住呢一筆咧就點咧？就唔好去咁平啦，要斜落嚟。嗱，咁啦，你行呢筆你睇啦，每一筆咧都係好乾淨，又個力度又重到輕，係一路帶住去，帶到最後尾尖出風嘅時候，我好慢嚟到呢度啦，出啦，呢度我先俾佢快。到最後尾因為提到最尖啦，咪快咯。但係如果唔係，咁咧就唔靚啦。呢個我都因為我慣咗個力一出嚟就係咁。但係如果有啲好多時候咁就唔靚啦，好似老鼠尾咁啊唔靚啦。有個弧度，有一筆到底，我哋一筆到底即係話個力一路帶住去，由重到輕。咁你如果甚至我做到咗點咧？嗱，重輕重，係嘛？見啊，到最後尾扭完，呢啲就佢有內涵，有細節喺裏邊啦，要做呢啲啦。你每日2個字，而家加到4個字，多謝你。好啦，個辣刀啦，